開咗復活節島嘅第3日，我用咗3日嘅時間由呢個 Easter Island 飛到嚟呢一度。Patagonia 唔係一個品牌嚟㗎，係真係有一個地方叫做 Patagonia。咁 Patagonia 其實係喺南美洲最南部嘅地方，分別係由智利同埋阿根廷 share 嘅。而呢度呢，係我成個旅程第2最期待嘅地方。第1最期待之後就會出現㗎啦。呢個 Magnet 咧 ，Focus 嗱，呢個 Magnet 係阿 Marco 送俾我㗎，即係 Easter Islands 喺 hostel 識嗰個智利人，佢送俾我好 nice 佢話佢住喺 Tomoco， 所以佢就送咗個 Tomoco 嘅 Magnet 俾我。嗱，嚟到 Patagonia， 其實喺智利同埋阿根廷，我而家依度咧係阿根廷嘅地方叫做 El Calafate。點解我話 Patagonia 係我成個旅程第2最期待嘅地方呢？因為呢度嘅風景全部都係藍色，而我係好中意藍色嘅，尤其是係我而家呢個地方冰川，即係咧你唔好以為智利同阿根廷都喺南美洲咧會好平，呢度嘅物價咧貴到黐線，你行咧食一餐飯嘅 cost 你100-200蚊港紙，即係150蚊到啦，但係呢度係南美洲喎，我完全冇 expect 過我要 spend 100幾蚊喺呢度食一餐飯啊！你明唔明？同埋今日呢個團咧，因為我裝咗一個 Big Ice 嘅行 Glacier 嘅團，所以佢係 cost 我2000蚊港紙，真係貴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我上次喺冰島都係1000蚊港紙鬆啲，呢度2000蚊啊！不過而家喺我面前就已經係呢個 Morena 嘅 Glacier。Holy shit！ 呢度係黐線，你見唔見到前面嗰個冰川係好大個？同埋咧，呢度啲水係湖水綠藍藍地嘅色㗎。同埋重點係咧，你唔單止喺度望到個冰川，你係又可以望到啲冰。因為頭先我講話呢個冰川係一個活冰川嘛，咁所以其實佢每日行嘅速度咧係2米 towards 嘅 lake 嗰度㗎。咁所以你係絕對係有機會喺度睇到啲冰係 crunch， 然後跌咗落個湖嗰度，有個巨響發出嚟。依家我要期待一下呢個 moment， 落去再低啲嘅地方。我諗應該會靚啲。黐線！我頭先係完全慢唔到落嚟嘅，即係咧你一聽到話原來你可以睇到啲冰喺度跌落嚟嘅時候咧，你係9秒9由上面嘅停車場跑落嚟呢一度。但係真係好震撼啊！上次喺冰島望嘅時候都唔覺得咁震撼，因為呢個起碼20層樓高呢個冰川。同埋點解話佢係最易 access 到過去？因為佢可以搭船就可以行到去冰川上邊，係好 amazing 啊！哇！見唔見到？冧咗落嚟啊！嗰個只係一個 tiny crunch， 但係咧你聽到個聲係好清脆，咁樣就跌咗落嚟。我希望一陣會見到嗰嚿大嗰嚿跌落嚟。咁呢個冰川咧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真係。Hello。咁呢個冰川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就係嗰個位見唔見到啊？佢係連接咗呢個大陸嘅，咁所以佢係將北邊呢個河同埋南邊嗰個河咧分開咗，而令到兩邊個河流嘅水位咧唔一樣。咁你知道水咧，其實如果佢有2個唔同嘅 level 出現嘅時候咧，佢會由高嘅 level 流去低嘅 level 噶嘛。咁所以咧，由南邊嘅水如果係由中間呢嚿嘢 block 咗嘅時候，佢就會一路湧到去北邊嘅位啦，就形成咗咧有一個叫做冰崩嘅現象。咁其實呢個現象咧4年會出現一次，好多遊客都係因為呢個現象而慕名而嚟呢度睇嘅。而上一次冧嘅時候就係2018年嘅3月，咁所以我諗今年咧我哋係唔會睇得到啦。同埋你見到而家都係好矮啫，不過前面呢個冰川足以震撼我，好勁啊！黐線，正啊！夠鐘走人啦，因為我哋仲要去下一個地方，1個鐘頭咧完全唔夠啊！我諗住聽日再嚟 full day，咁睇下睇唔睇到一個 massive 嘅crunch， 如果見到咧，我就擺翻落條片度啦。不過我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聲音永遠比畫面嚟得遲。即係你見到嗰嚿冰其實跌咗落去，你先會聽到聲。
所以如果你聽到嘅聲呢，即係話俾你聽 ，you are too late。睇下聽日影唔影到啦。不過就算只係一個 tiny crunch 咧，嗰個聲音都係好清脆，同埋聽落去係好治愈，值得一嚟。突然間嘅啫喎。我哋又好唔小心咁樣登咗上架船嗰度，而你呢度會見到啲水咧係真係 smoky color 嘅喎，佢唔係藍色嘅喎，乳白色嘅喎。就話頭先其實講緊話點解呢度啲水係白色，因為其實呢啲係冰川水，冰川由上邊個山頂度一路落嚟嘅時候，其實佢會帶咗好多嗰個山嘅 minerals 㗎。咁所以其實呢啲乳白色咧係嗰啲 minerals 嘅 color 嚟嘅，好特別嘅，即係你見到唔係藍色。而我哋而家搭架船咧就係去前面嗰個冰川，我哋會喺上邊行3個鐘頭嘅 glacier walk，呢個就叫做 Big Ice。啲人咧全部上晒喺上邊，即係好 crowd 啊！我唔想上去，所以我企喺呢個位置。呢啲咪明知咯，但係依家好凍，依家應該係得10度。我哋一件衫，呢個係個廁所，但係咧喺呢個波高望出去，好正喎！影張相先。我諗我係史上第一人會中意喺個廁所度影相。呢個距離係勁近啊！我想講，而喺上邊咧已經見到有啲人係喺上面行緊㗎啦。咁我哋就應該一路咁樣行過去，就可以行上冰川上邊。唔知可唔可以行去嗰啲 spike 嗰度咧？如果得就正。嗱，唔係得我有 Patagonia 冰川就喺我哋前邊。Yeah， I put it down。嗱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咧，戴頭盔、着尿布，然後着埋個 clothes， 咁我哋就準備行上去呢個 fucking glacier。Amazing。都有 turtles。Yep. No, I'm just speaking Oh, to the camera. okay. Say hi. I thought you were asking. Say hi. Hi there. Yo. Photographer. Photographer. But not on those functions now. 佢係導遊啊，跟住 photographer 即係可以帶我哋去啲正嘅地方去影相。整裝待發，出發！呢個就係分水嶺冰川瀑布。唔知邊個執咗個咁嘅？哦，頂！唔知邊度執咗個咁嘅啤，話可以想食。太細啦，咩味都試唔到。喂，呢個行到前面有個瀑布，但係啲水係咁飆落嚟。其實所有嘅冰川咧，每一日都會變化嘅，咁所以個導遊咧，佢話4日之前其實佢嚟過，但係佢見唔到嗰度有個窿。practically 嚟講咧，係佢冇留意到有個窿。咁但係佢話個窿咧係因為入邊有啲氣泡，咁所以咧佢會喺嗰個 area 度用得快啲，就形成咗咁嘅窿。咁所以每一日都係變化，你每一行嘅地方都係唔同。突然間走咗喺個森林入邊，但係呢個森林咧，我好中意，一條蟲都冇。即係唔似 fucking Amazon， 周圍都係蚊黐線，同埋呢度望出去咧好靚，因為嗰啲冰川喺啲樹後邊就好似雲咁樣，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，我嚟影相。Nice， 好藍啊啲水，呢條就係嗰條河流，咁啲水咧就會由嗰度經過一路走到落去最底嗰度啦。我而家已經行咗喺個冰上邊咧，但係呢個咧冰就有啲難行，唔知點解好平嘅個底，所以行起時候有啲唔慣。但係咧個冰川周圍都係好藍好靚。哇！天然嘅藍色 ，no filter， 同埋個洞入邊好深 ，so deep the hole。依家咧睇啲地方覺得好似似
踩咗喺條冰河上面，唔知邊一刻，嗱，尤其是係有呢啲咁嘅水流嘅地方咧，你唔知邊一刻會跌咗落去，都係南方算。我想喺度影相啊，因為真係好靚，喺中間嗰度咧，完全係一張打卡嘅相，但係跟團就係要跟住行，冇得影。Hey man, you almost dropped into the hole 跌咗落去咧，就瓜柴㗎啦。嗱，頭先嗰啲景象咧，唔係話你想嚟日影就有嘅，即係佢每日都變，聽日就唔見咗嘅，所以好神奇咯。突然間見到呢度有個洞啊，走去睇下咩料先。完全係一條隧道，唔知去邊度嘅。嚟到呢個 Fatland 咧，我哋嚟呢度食飯。咁今日晏晝咧就自備嘅，有天然嘅火腿、天然嘅麵包。好食。聽到啲水聲咧，好想執啲水嚟飲下，試下先。冇味嘅，但係好清甜。玩完啦，成個過程冇想象中咁正。可能因為咧去過冰島嘅關係，喺冰島你會好啲見到好多唔同嘅 formation 嘅。咁但係呢度咧，你只係見到咯，即係冰島咧，你係可以喺兩個冰中間行過啊，喺個冰嘅棚下邊瞓低啊咁樣，但係咧依度你就唔見到咯，因為好 flat。其實成個冰川都，你只係喺個平路度行，同埋見到好多藍色嗰啲水咯，就見唔到話好多唔同形狀嘅冰。加上呢度咧成2000蚊喺冰島，即係 cost 你1000蚊。所以其實如果嚟咧行個 mini trekking 可能仲抵 ，cost 你1000蚊咁樣一日，同埋好似係行翻去冰川冧嗰個地方，咁你可以由上面望落去啲冰川點冧。所以我唔係好 impress， 都唔係影咗好多相或者拍咗好多片。Anyway， 呢個都係一個好地方。唯一一樣嘢好咧，我就係喺個冰川度斟咗勁多呢啲冰川水，因為我覺得好好飲，好冰涼。我甚至將我本身嗰支水咧倒鬼咗佢，然後成支斟晒冰川水。但係佢話咧，因為嗰好多 mineral， 所以你唔可以飲太多，如果唔係你會肚痛。咁啊，一支就算啦。耶！我哋又翻到嚟架船度啦。原來最後佢哋係會有 whisky on the rock 飲。8點鐘，我哋翻到嚟呢個鎮叫做 Älgällävatte。咁其實咧，見唔見到8點鐘，但係仲係咁天光，因為呢度咧係南美洲嘅末端，咁所以其實去到每年嘅12月咧，喺呢度嘅夏天，咁個天咧就會9點鐘先會日落嘅。呢個鎮 Älgällävatte咧，其實一啲都唔似係一個南美洲。我想講係無論呢度，例如 Punta Arenas 啦，例如，哇，咩嗌緊啊？哦，我有雀喺入邊喎！哇，呢度有雀啊，好多隻雀啊！即係呢度會有好多雀屎。呢個鎮咧同埋智利嘅南部咧，同你想象中嘅南美洲係有啲唔同嘅，即係成個感覺係好歐洲啊！得一條 main street 嘅啲屋咧就係好矮嘅，而係喺兩邊隔離。感覺上係好舒服㗎，即係你如果冇嘢做 spare 日喺度都 OK 嘅，即係 relax 下咁樣咧。同埋咧就會好乾淨咯，即係你睇一條街基本上都冇乜垃圾，啲路又好 well developed，然後係真係 modern 好多 ，I like it。依家咧8點鐘，我哋要去揾嘢食先，因為我嗰啲藥疾藥都要食，如果唔係就太晏。睇下咩食先？嗱，啲物價係平㗎，即係如果你睇個 main cost 咧770蚊，即係 cost 你100蚊左右啦。但係如果你喺秘魯食咧，10蚊係有找嘅港紙，不過 OK 啦，比智利平咯，智利 cost 你1倍咯。Nice rice and mussels。
Focus nice gracias。好，我決定啦，食呢個 squid rice and mussels 海鮮。即係我成日食海鮮咧，其實會唔會中原毒嘅咧？但係我都係想食海鮮，因為我其實琴日已經食咗羊，所以我唔想食羊。我想行完今日咁攰嘅行程，食啲我想食嘅嘢。呢間餐廳咧，其實係個 hostel 推薦嘅，佢話其實係El Calafate地頭嗰幾間餐廳嚟嘅。咁我揀海鮮其實係仲有一個原因，因為 Patagonia 咧就非常之近太平洋，咁所以海鮮係非常出名嘅。咁冇理由唔食啦，係嘛？青口喎，即係如果日日有得食海鮮喺香港，你話幾好？我有少少掛住香港食物，我想食點心，好想食啊 ！One two three go！ 哇！哇醬，少少肉醬加薯仔，好耐冇食過插薯仔。雖然個魷魚佢冇 BBQ 嗰陣味，即係如果炭燒咧會更加好食。咁但係佢入邊嘅飯咧係嗰啲類似西班牙海鮮炒飯有味嗰啲飯啦，再加埋啲青口，佢仲有少少番茄嘅拌醬喺隔離啦，酸酸地，跟住入邊你又食到重嘅鹽嘅海鮮味，幾夾。即係點解好似突然間變咗一個飲食主持人咁樣？其實我廢話因為咁。最緊要咧，佢唔係好似智利咁貴，100幾蚊、200蚊一餐。呢個只係 cost 你100蚊，我覺得都 OK 啊 ，reasonable， 唔錯，幾好。唔可以邊，不過都係，如果魷魚係 grill 嘅更好。Thank you so much for coming, Derry. Nice。好啦，食完飯今日嘅行程都完結啦。咁但係你睇個天，其實仲係好光，依家係10點鐘啦夜晚。咁啊，今日就完結啦。所以隻個冰川咧，應該 suppose 可以睇到嗰個 Blue Lagoon。我上網睇台係好靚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個 group 人太大，同埋有好多人行得好慢嘅關係，我哋去揾唔到第二個 Blue Lagoon。唉，不過 anyway 咧，都完咗啦。好，咁今日就都完結啦。之後下一條片呢，我就即將會進入全世界最靚嘅行山路徑。咁下條片再見。唔覺意又翻到嚟 hostel 啦，5步路都唔使正。Oh my god！ 冰川。同埋後面有個綠色嘅山咧，呢度就唔係南美洲嘅瑞士。哇，真係好靚！即係行山就係咁啊！當你見到一個靚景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忘記晒頭先所行所有艱苦嘅路，你就會繼續向前行。